Hello，大家好。今次就係去完歐洲嘅一個分享啦。主要都係買啲飾物啊、手袋啊、配件啊咁樣啦。咁主要都係喺尾站法國巴黎嗰邊買嘅。咁我諗大家比較想睇嘅呢，都會係一啲名牌啦。咁今次我就唔係買咁多好知名嘅品牌啦。咁啊〜Chanel 今次咧就其實我就唔係特登買嘅，係經過 Le Bon Marché 嘅時候，即係呢個百貨公司，咁佢咧係唯一一間 Chanel 咧係好 feel free 咁樣去俾你就咁入去，咁我諗住誒望下啦，但係我其實想買個銀包嘅，咁本身想買個喵喵，但係睇過兩次，唔知點解都係唔係咁心動。咁直至到去咗 Le Bon Marché 呢個 Chanel 係唔係特別去想買嘢之情況下咧就買咗嘅，咁就買咗呢個 card holder。咁因為大家都知啦，依家乜嘢都係電子支付，咁所以咧其實啲銀包咧都越買越細。咁今次我買呢一個咧係一個牛皮，唔係羊皮咯，因為佢啲羊皮咧呢啲角咧好容易咧會披口啊！我之前買過兩個咧，已經即係知訂㗎啦。咁今次就買咗呢個銀包，咁我覺得咧佢幾好塞嘢嘅，即係佢塞到我好多張卡啦，好多張卡。咁錢咧我就塞喺前面。咁重點咧就係佢唔係羊皮啦，即係性價比比較高啲啦，冇咁容易會披口啊。咁所以咧我就最後揀咗佢。咁呢一個咧係sorry，係480歐，480歐。咁依家咧就對緊9.0幾咁啦，我當佢9啦。咁圍翻咧，其實就係大概係4000蚊鬆啲。咁退完稅之後咧，咁就會係大概係3900咁上緊啦。咁都係啦，有埋個套啦。咁如果驚披口驚爛咧，其實我都會即係裝落個套度嘅咁樣。咁其實大家會見到另外仲有個 Chanel 袋喎。咁呢個咧其實我都想講下，呢一個係我上年去巴黎嘅時候咧去買嘅一個Chanel 嘅一個背囊。咁當時去嘅時候咧都係去歐遊，尾站咧就會係瑞士。咁當時咧我就買嘅時候咧，佢都問我啊，你嚟緊去邊啊咁樣。咁我話啊，我要去瑞士啊。咁佢話你搭咩車？我搭火車。佢話哦，咁就有少少麻煩啊。咁點解有啲麻煩咧？佢話喺退稅嗰度咧搭火車係比較麻煩。咁首先咧，我已經係喺去搭火車之前嘅一日咧，已經去咗巴黎北站嗰個車站嗰度去揾一啲相關退稅嘅嘢啦。咁但係咧揾極都揾唔到嘅，上網搜尋啲資料咧，就叫我喺巴黎嘅火車站最尾站嘅時候，就叫我落車就去揾海關去揼個 stamp 寄翻嚟。咁其實呢個完全唔可行啦，因為我要等下一班車嘅時候咧，係講緊係1個鐘或者2個鐘頭之後。咁講買咗呢個袋先啦，係啦。咁呢個背囊仔咧，其實我之前一路買嘅 Chanel 袋咧，都係比較細，實用感唔夠。咁我覺得咧，就揀咗呢一個，因為我唔係太中意嗰啲好 classic、好貴婦款嗰種 Chanel。我係中意即係有少少型格，佢係裝到嘢嘅，係啦。裝咗好多嘢，其實同一個普通手袋冇乜分別。咁呢啲位咧又可以擺唇膏，係啦。咁又細個之餘又裝到嘢，咁我當時就揀咗佢。咁當時上年買嘅時候咧，係應該係大概係4900歐至5000歐，大概港紙係50000蚊到。係啦，對翻當時9點幾。咁跟住係啦，繼續講翻退稅嗰個問題。
退稅嗰個問題咧，最後我係退唔到稅嘅。咁然之後咧，我就去到瑞士，我要臨飛翻嚟香港嘅時候咧，我亦都有再問海關，我點算我依家嗰個退稅？咁最後就入到去咧，佢哋Global Blue 嗰個退稅嗰個 counter，我問佢，佢就叫我去法國個領事館，即係翻香港去法國領事館嗰邊問。咁最後咧，其實係原來咧，佢個領事館個 website 咧已經係有講關於你退唔到稅可以喺呢度退稅嘅有個位係俾你去申請嘅。咁所以咧，最後我係退到稅嘅。咁大概依家係48000啦港紙。咁講緊可能你喺香港，可能喺香港都會揾到類似嘅款，差唔多價錢，但係咧未必揾到呢一個顏色咯。可能啲顏色係冇咁中意嘅咁樣咯。咁所以我最後係退到稅，但係你要俾200幾蚊嘅手續費啦，又攞翻晒，即係成個 packing 連埋個 box 一齊搬過去咁樣，即係麻煩少少，但係 OK， 最後都退到稅，因為都要退幾千蚊，係啦。咁今次嘅 Chanel 咧就係啦呢個 card holder 啦，咁呢個係上次嘅。咁我都想講埋咧呢個牌子應該係讀 Demila， 咁係一個英國牌子嚟嘅。我想講，咁其實咧我喺未去歐洲之前咧，睇上網喺 IG 咧都已經俾佢燒到㗎啦。咁但係咧我亦都想睇實物先至買，咁最後咧就揀咗呢一個。係一個藍色嘅 suede， 咁當然啦，大家都望到啦，好好裝嘅，又有啲格數啦，呢度有條拉鏈啦。咁然之後咧，亦都你中意手環個手咁樣勾住又得，或者咧係佢有條帶。咁佢條帶咧唔會話揈揈下嘅，點解咧？因為咧佢呢度有兩個拍鈕，呢度有兩個拍鈕。咁當你孭上膊嘅時候咧，sorry， 我應該係擺喺入邊，擺喺入邊嘅呢一條帶，拍翻去先，擺入邊，咁樣。咁我覺得呢個幾貼心咯。我初頭孭嘅時候，哇，點解揈揈下㗎？咁連個 sales 咧都唔識講俾我聽。咁跟住咧就係啦，依家你會見到啦，佢唔會再左搖右擺咁樣，因為佢已經有2粒北紐咧 fix 咗。咁然之後咧，我覺得佢個性價比好高係咩咧？我今次去咧，因為其實逢歐洲咧，佢喺6月尾7月嘅時候咧都會做減價嘅。咁我呢一個咧就係做緊6折，咁佢原價咧都要我講緊港紙啦，原價咧要大概係5400蚊度啦。咁今次咧我就係好高性價比咁樣6折係買咗嘅。咁退埋稅咧就係大概係2900蚊。咁所以我覺得咧係即係雖然我妹話呢啲袋你一年都孭唔到幾多次啦，但係我覺得你其實普通買個皮袋都講緊要幾千蚊。咁而呢個 Demila 咧其實係都有名堂嘅，咁佢係英國出啦，咁個 designer 咧其實係一個唔係英國人嚟嘅，但係佢係喺歐洲周圍住，咁最後就落地咗喺英國嗰度，咁然之後咧就出咗 Demila 呢個牌子啦。咁其實咧就好多明星用家同埋皇室都會用佢嘅，咁所以咁我覺得個款係幾好嘅，同埋都幾好襯，深藍色又好裝。咁我冇乜呢啲大大地嘅袋，咁所以咧就入手咗啦，係啦，深藍色嘅 suede 第一次買，我呢一生人係啦。咁呢個就係 Demila 啦。咁然之後咧就講下APC 啊。咁今次咧我係買咗呢個布袋，即係平平無奇，冇乜特別嘅嚇，後面冇嘢嘅。咁但係因為我會做 gym 做運動咧，呢個就幾方便，同埋佢個布質咧，即係如果真係會着衫啊，當係牛仔褲咧，呢啲都幾舒服嘅個質地。咁呢個咧，其實呢個 APC 咧，我就係喺
一個佢嘅 Outlet 度買，唔係喺百貨公司度買。咁講緊如果有識 APC 嘅人咧，都知佢攬埋一件 T 恤講緊千幾蚊㗎啦已經。咁呢個袋咧都應該係要千幾蚊嘅。咁但係我咧就無意中俾我發現到佢原來係有 Outlet 嘅。咁最後咧我係用40歐買咗，即係300幾蚊就已經買到啦。咁我覺得又係好抵買。咁另外呢個咧，呢個 APC 咧，我就會喺Lafayette 嗰度買嘅。咁都俾大家睇下。咁佢咧有一個手環咧有 APC 呢個字啦，咁有佢個牌子名啦。咁後面就即係佢都係一個好 classic 嘅款啦。然之後咧，我通常買呢啲咧都一定要有條帶嘅。如果冇帶咧，我就淨係咁樣玩住咧，我就搞唔掂。咁所以係啦。咁呢個都係啦。佢又係做緊7折。咁然之後咧，其實折咗咧，大概係退埋稅，挨住3000蚊。係啦。咁呢啲又係你喺香港買唔到噶啦。細個嗰啲咧，佢都要賣成3-4千蚊嘅。咁樣嘅手袋類型咧，基本上我諗你冇5000蚊都買唔到一個。咁所以我覺得啡色都幾 classic， 所以我就買咗呢一個 APC。咁去親歐洲咧，其實我都會去 Mango 啊，或者係 Zara 啊嗰啲咁樣。咁我覺得歐洲嗰邊咧嘅 Mango 咧個性價比都幾高嘅。咁其中我就買咗呢一個袋。咁我覺得佢係佢就即係扮皮咁樣啦。咁而成個框架咧，佢都係好實淨嘅。咁佢穿窿得嚟咧，又唔會話好見到裡面嗰啲嘢嘅。就算你擺啲嘢落去。咁我最初咧其實係想買一啲類似啲藤織咁嘅袋嘅，因為咧你去到歐洲就知㗎啦。其實個個外國人咧都孭住一個咁樣嘅藤織嘅袋，咁好想買嗰啲袋啦。但係咧太大個，我又唔係好中意摷嘢咁樣。咁最後就見到 Mango 有呢個，又係特價，大概300蚊就買到啦已經。咁我覺得佢 very good 嘅，即係佢有一個好似有牌子嘅袋嘅，即係有少少呢啲咁嘅 details 位啦。咁然之後咧有拉鏈啦，係啦，好暢順嘅拉鏈啦。咁成個效果咧性價比都幾高嘅。咁我嚟緊會喺YouTube 再 show 俾大家，我孭咗究竟係點樣樣嘅。咁呢個係 Mango。咁另外咧就值得一提咧，就我去英國今次就有一個牌子咧叫 Reserve 啊，呢個牌子 Reserve 係啦。咁佢係都係類似啲 Mango 啊、Zara 咁樣。咁咧我今次咧就喺佢度咧買咗個袋，同埋買咗呢對鞋。咁唔知點解咧？我試完呢對鞋之後咧，其實我不嬲唔會着婆仔鞋呢樣嘢嘅。但係我試完佢呢對鞋之後咧，佢係咁嘅，即係着落去就咁樣。咁但係佢係拖鞋嚟嘅。咁我當時係着緊一條咧，即係好闊闊地嗰啲韓國嗰啲闊褲咁樣。咁但係襯咗佢咧，你覺得成個感覺係好靚，同埋係好特別啦。總之就咁點知買完翻嚟咧，再喺 IG 度攆咧，見到原來今期係興呢啲鞋喎，即係依家先知。咁但係總之佢係好舒服啦。咁然之後亦都係 Mango Zara 嘅價錢，咁大概估到啊300幾蚊咁樣咯。英國牌子喺英國買嘅呢個，即係以英國嘅物價嚟講咧，就超抵嘅買到呢一個。咁然之後咧。喺呢個 Reserve 咧，我又買埋呢一個驚皮袋，仿驚皮袋，不是真驚皮。咁你會見到都係啦，有呢啲 details 嘅位置啦，係啦，一個仿驚皮袋啦，我覺得就好襯啦，一孭上去就係咁啊，拉鏈啦，係啦，咁亦都有格數喺裡面嘅。
亦都係即係今期興嘅 Sway 嘅 item， 好襯恩物係啦。咁係我2年前去英國嗰陣都好似我唔知我冇入定係佢未有啦。咁我今次喺呢個 reserve 咧就買咗呢一個袋，同埋呢對鞋仔，係啦，呢對好得意嘅鞋仔。當時唔知點解會買，但係最後覺得買啱咗嘅呢一個，好啦。咁今次我嘅歐洲好物分享就喺晒度啦。咁下次可能會大家有興趣都介紹下啲杯杯碟碟啊，或者啲home decoration 嘅嘢啦。咁希望大家中意啦。咁都提一提啊，其實好我唔知點解上 Fred 咧，好多人就話去法國翻嚟咧，我有朋友個妹啊係話話退稅嗰部機咧，即係喺機場退稅嗰部機咧，排長龍，直頭係排唔到，退唔到稅最後。咁但係咧，我又唔知點解啦。我翻嚟嘅時候咧，分別去戴高樂嘅 Terminal 1同 Terminal 2啦，咁都係超多機同埋超方便。仲有一樣嘢，我想同大家講，我去退稅嗰陣咧，咁發現有啲朋友仔咧就唔知原來法國咧要幾多錢退稅，其實法國咧要100歐先退得稅嘅。咁同埋咧，你要喺買嘢嘅時候咧，就同佢講你要 tax refund。咁佢其實係要另外同你入嘢，跟住就俾張咁嘅紙你嘅，係啦。咁跟住咧，俾張咁嘅紙你，跟住你去到機場退稅咧，其實就係嘟翻一嘟呢個曲咧，其實就1秒搞掂咗。佢就話你唔使去海關嗰度噶啦，走得噶啦，咁你就 OK。因為我當時去退稅咧，就唔知點解見到有啲朋友仔可能唔知法國要有個咁嘅程序啦，佢係連麥當勞嗰啲單都攞出去嘟咁。係香港人嚟嘅，咁最後咧我就見佢搞咗一段時間，咁我就同佢講，我話其實要有一張類似咁樣嘅單，同埋你要當時有同佢講你要退稅嘅喎，同埋要滿100歐，咁大家記得有呢個狀況先退得稅，要買滿100歐先至退得㗎。咁我哋今次嘅分享就咁多啦，多謝晒大家睇。